係咪成日都覺得打網球嘅時候啲波唔夠穩定，成日周圍飛？大家好，我係網球教練 Ashley。唔好再怪你哋手唔準啦，今日我就會教你哋3個方法，等你個波想打向邊就打向邊。第一就係你打嘅時候，你要好注重你有擊球點嗰個把面啦。你打網球嘅時候，你擊球點你個把面向住邊呢？咁個波就會向住嗰個把面嗰個方向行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會用到手腕嚟調校個把面嗰個方向啦。咁你想打直線嘅時候呢，咁你個把面呢，打嘅時候，你個擊球點呢，你個把面就向住直線嗰個目標。咁想打中間嘅時候呢，你個把面就係向住中間嗰個目標。如果想打斜線嘅話呢，咁你打嘅時候，你個把面就向住斜線嗰個目標。咁啲波呢，就會跟住你個把面向住你想打嗰個目標啦。第二點呢，就係你個眼睛呢，要望實個網球。如果你打波之前視線移開咗呢，咁你就好難打得準個波，咁個波就會唔夠穩定啦。喺對方準備打個波過嚟嘅時候，你隻眼就要好似膠水一樣黐實個波，直到你打到個波為止。咁樣呢，你個擊球就會穩定好多啦。最後呢，就係完成你嘅收拍。好多新手呢，以為打完個波呢就完咗啦。好多新手呢，以為打完個波就算啦，就好似開車一樣冇目的地一樣啦。確保每一次打完呢，都要做完成個完整動作。揮完拍呢，要收喺一個固定嘅位置。如果正手嘅話呢，咁我哋收板動作呢，就要收喺左邊膊頭，就好似咁樣啦。如果反手嘅話呢，我哋雙手反手呢，就係收上右邊膊頭，就好似咁樣。如果單手反手嘅話呢，我哋就係一路上啦。咁我哋就係好似咁樣有得去，就好似你打開心口啦。最後呢，就記住以下3個技巧：留意把面、用眼鎖定同埋做好揮板動作。如果想繼續學更多網球嘅知識呢，記住撳以下連結去我嘅網站學習更多免費嘅網球知識啦。